係啊，跟住咧，阿娜姐咧就會分享一啲夜場，即係嗰啲夜總會嗰啲明星嗰啲驗屎啊，真係驗屎啊！你頭先咪講過周星星同學嘅，周星星同學啊，佢其實好難玩嘅，咁佢咧就唔係好中意飲酒，咁佢每次落親去咧都可能叫幾條女啊，即係佢每一次落去都係清醒，清醒3條女度啦，每次落去好符合翻佢個人好計算到要清醒玩咁。係啊，咁佢個人好度嘅，係咯，其實好度嘅，咁佢。咁啱咁好彩就坐正我個 friend 啦，咁佢就同我個 friend 講，一坐低就冇耐就問佢出唔出去啦，出唔出街啦，咁出街就佢開俾我個 friend 5000蚊嘅啫，開頭咁少喎，但係咧算少啦咁，梗係5000蚊，梗係少啦，嗰個年代，屌你5000蚊揸波咋？阿大鼻先生都開8000、1萬啦，咁跟住阿大哥，跟住開5000喎，屌我個 friend 梗係唔屌你啦，嗰個年代，咁跟住仲要係你係周星星喎，我真係唔撚屌你。即係佢就恃住自己係周星星，係啦，係咯，咁我 friend 就開8000，跟住佢就唔肯去，但係跟住後尾就同我 friend 講再還價，佢同我 friend 6500，佢同我 friend 講話要去沙灘出浮台搞。跟住我 friend 1萬，咁我呢啲真係要1萬，大佬，哇大佬我游過去，屌你老味，閪幾撚嘥力啊，仲慘撚過全程喺上高摁啊嘛，咁啊係啊，屌1萬咁咪去咯，1萬咁咪就去游水去到。1萬周星星就去啦，1萬去咯，因為1萬蚊要去游台，要去浮台，喺浮台搞嘢喎，屌你！咁但係佢喺沙灘嘅過程有冇？即係冇嘅，所有成件事就係一去撚到，一落車就跑，總之一落就有啊！一落到去沙灘就即刻出浮台就搞嘢，我都係就冇做咁多，因為係公眾人物，佢都唔可以。佢唔可以話係喎，同埋佢唔可以，佢嗰時未去到太紅，但係佢已經係公眾人物，所以佢淨係一分開去嘅。嗰個係咩年代啊？我真係浮台蛋70年代佢拍緊咩？未紅㗎。未紅啊，未好紅嘅咋，即係仲係喺電視機入面啊。佢紅嘅時候係80年代，即係佢嗰陣仲喺電視機嗰度。係啊，哇！喺電視機嗰度已經好撚度㗎，其實屌你討價還價，你屌閪點會討價還價？係咪先？即係老實講，你叫翻你個 friend 啊嘛，3下，屌你3下佢更加唔撚屌你啦，佢嘢都未撚出啊嘛手。咁所以佢就會覺得，即係佢哋。你知啦，女人係咪先圍埋一齊就會講㗎啦，就會話佢哇好撚 cheap 啊，屌你！但係佢係唔弱嘅，佢即係幾撚勁嘅，佢勁嘅。哦，即係嗱，我而家俾一皮嘢你，同我去油台，我俾你嘆嘅。係啦，即係屌你，係勁嘅，但係佢就係試過一次。佢勁係咩先？佢係勁個踢啲勁啊，定係佢？其實喺個浮台喺個海裏邊，屌你可以有啲咩花式？都唔係坐我瞓噶啦，係咯，咁有壓力㗎嘛，掛下鼓咯咁樣咯，應該都係咁上下噶啦，都做唔到6-9，但佢係大支嘅都，大支嘅。哇！我覺得佢個上頭又唔似大支嘅真係，佢個高度都唔似啊。係啊，係嘛？但係都唔弱嘅，可能佢練過啞鈴。我好想試下周星星，我俾咗翻佢。周星星有咩唔好試？係都試啲新進啲啦。啲死老嘢係咪先？咁啊大鼻咧，大鼻就要有技巧嘅，但係佢好豪嘅，即係一定要好多花式，即係要條女好多花式，即係湯馬斯回旋喺上高，係啦，即係一定要好多花式。嗰條女真係勁，但係好難滾嘅，可能成龍唔夠朋友，成龍個朋友大哥啊，可能一個星期去3-4晚咁樣咯，都好符合嗰個年代，同埋佢嘅好朋友咯，同佢阿陳先生，陳先生，佢個姓陳嘅，好似我唔記得咗係咪？佢有我個好朋友姓陳哦，係啦，哦，哇！呢個動作真係冇得輸，你一搖我就知你啊，係啦，咁就都會一個星期去3晚，餐都做下 head 嗰個啊嘛，係啦，你呢個動作真係好撚勁，我真係佢哋2個孖住一齊去嘅，咁當然仲有其他人咧，一落親去一大班人嘅，就係埋親單，我諗都10萬以上，哇，差唔多咁多人，佢哋嗰個級數10萬，咁啊，好少一個人都俾得起啊，係阿邊個都俾得起啦，大鼻一個，係咯，都夠照，都夠照啦。咁但係阿大鼻勁唔勁啊？佢個鼻好撚大喎，啲人話大鼻就勁㗎，好撚。
2個鐘頭啊，可以哇，仲係咪食緊乜藥啊？一定有啊，飲乜酒咯，一定有飲酒噶嘛。哇，2個鐘真係唔撚抵做，誒你嗰啲係逐 Q 計㗎嘛？逐 Q 計㗎哇，真係好撚唔撚蝕嘅抵屌，蝕撚真晒㗎係唔抵屌啊！呢啲嘢。白蘭地生雞蛋，你就要諗下喎，啲人話咧，如果你嗰排操得 fit 咧，即係你嘅體能好咧，咁你係耐啲噶嘛。係啊佢嘅體能擺喺裏面好啊，平時跳樓啊，大佬啊，平時跳開樓喎，唔啱跑開步啊，大佬。 2粒鐘佢好哇！小兒科咋黐線啊，真係做緊到鼻2粒鼻都鐘啊，屌真叫鳩埋。係，但係冇辦法，你一定要諗你一 Q 計噶嘛。係，如果一晚佢真係死撚俾你睇啊！我諗一晚佢真係，我諗佢都應該好快回氣啊，佢體能梗係啦，佢咁撚操得，係咯，佢真係好撚操得喎佢。跳樓噶佢話，係啊係啊，跳咁諗開阿 head 咧，阿 head 咧，阿餐餐都做阿 head。佢其實佢就唔係真係咁勁嘅，咁但係佢技巧得，佢個樣都唔撚勁，講真，阿 head 咪扮阿 head 咯。係把但係佢技巧得，點樣樣咧？即係前奏好撚得。哦，因為得三下因為佢知道自己咩嚟，係啦所以佢所以佢前奏喂撚飽嚟，係啦，咁佢自己摁幾下就交撚咗貨啦。都所以咪就係而家啲明星其實都好撚鹹濕嘅啫。咁男人鹹濕都正常嘅。咁係喎，唔係咁講真，你本身男人就係鹹濕噶啦，你有錢嘅男人咪真係有本錢咁啊係去鹹濕咯，咁啊係，你講得啱嘅，有本錢鹹濕。咪係咯，睇下先，明星其實都仲有一個咯，即係佢哋一大班人嘅，有個係 super 啊嘛，係啦。啊係喎，但係佢咧就好得意，佢每次去親咧都入冧咗噶啦，佢已經俾人冧咗。哦佢係啊，平時睇新聞佢都係，所以佢佢生日會嗰啲影親佢都係冧嘅，所以佢去到咧係唔使做，淨係俾錢嘅啫。但係佢都唔平㗎，佢可能18000嘅。哦即係佢都要帶條女走嘅，係，但係佢淨係唔做，你睇我瞓啦，咁係啦，即係但係佢開80001萬喎，你都哇去啦，抵屌啊呢個，真係抵㗎呢個，呢個抵屌，同埋呢個都幾好㗎真係。唔係可能佢咩？佢又唔撚衰得咧，個個都出街。佢嗰度成班一大班人都係咁咩嘅喎，唔係一個係一大班喎。係咯，個個都出，我唔撚出，咪好撚樣衰。我老閪都叫條女嚟睇我瞓覺啦，係咪先？咁啊係啊，屌你，冇面噶嘛，呢啲錢都俾撚咗啦真係咪係咯，係咪先幾張打咁睇要睇幾耐啊？咪睇到聽朝。係咯，我聽朝咩1Q啊啫嘛，你咁佢又未撚搞你，你一定要睇住佢瞓㗎啦。咁又唔撚抵屌，咁又唔撚抵屌啊！係咪先老味？我睇撚住，你呢個問題我都有問過我朋友嘅，喂，咁你可唔可以淨係收咗錢之後走啊？屌佢都冧，係咯即係係2個鐘咁樣咯，係咯，唔得㗎，除非講明，即係你出街嘅時候講明，睇你瞓2個鐘，係啦，咁咪就走。咁咪通常天光走嘅，即係我好撚，臨天光我好撚唔抵屌啊！咁樣又，都唔可以嘅，佢冇撚屌過你。但係你睇佢你要看瞓撚住佢係啊！覺，咁你咪當瞓覺咯。以前啲九龍塘嗰啲佢酒店咁肯定，靚，我睇佢個款都肯定好撚大鼻鼾啦，點撚樣瞓啊？佢真係好撚大鼻鼾。肯定咧肥同埋飲醉酒，點會唔大鼻鼾呢？冇啊，小姐咪狂喺側邊煲煙咯，煲到8點鐘走。吹落去都，吹撚醒佢，係咁點樣扯撚完啲噴落去塊面度。咁激，你仲知冇？其實都冇乜好多明星，有啲佢哋都冇講，即係最講係呢啲，因為佢哋成日去。咪同埋嗰個年代啲明星都係嗰個年代應該都係呢啲嘅啫。咪總之落去傾嘢啊嘛，咩都係夜總會傾啊。啊，係啊，咩都係夜總會傾嘅，真係。以嗰啲國家前咩機密嘅人咧都係喺下邊傾嘅，例如啊，點樣咩人？即係黑啦、白啦、哦生意啦，哦全部都係下邊嘅，同埋可能啲小姐有啲知識同埋有啲學歷，咁可能佢哋會俾到意見啩。哇！有陣時啲股票佢哋啲女仔都會俾啲意見佢哋㗎嘛。我啲女咁啊係，可能玩下手啲小姐仲叻撚過佢。係啊，咁佢因為成日對住啲有錢佬啊嘛，係啊咁你都會或者可能索到啲即係索到嘅，以索啲前揾到 tips 錢㗎嗰個年代。嗰啲小姐都好口密嘅，聽聞都。係啊，唔係個個都講㗎。咁我都係因為我個 friend 同即係自己 friend。我個 friend 即係我 friend 個家姐啦，嗯咁我哋先知啫嘛。如果唔係都唔會同我哋講咯。好撚過癮，好正啊！好係啊，好正啊！係啊唔，係嗰個我哋咁樣環境乜花生好撚正啫，我意思，我唔係話講喺嗰度做好唔係正。佢真係好靚嘅，個場就真係好撚靚嘅。你而家都係講嗰啲大場，咁細場咧？細場其實我想知道細場點樣為之細場咧？即係咪即係你好似你去過佐敦嗰啲咯，係咯，嗰啲嗰啲就真真係叫細場咯。咁，但係你嗰啲你以前，如果你以前嗰個年代茶舞係咪已經係叫細場咧？細場我啊想知道
茶舞係點樣咧？我成日覺得茶舞係啲 auntie 嚟嘅。唔係㗎，嗰陣時係15、16歲嗰啲女仔去，唔夠稱嗰啲唔夠稱㗎可以夜晚翻工，唔可以夜晚係一定要晏晝翻工，夜晚唔可以翻工。即係 loon 啲 friend。我啲 friend 全部晏晝做㗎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哋得15、16歲啫嘛。即係未夠稱就喺茶舞做，一夠稱就去大場啦。一夠稱真係金雞嗰啲血淚史嚟㗎，真係㗎！但係嗰陣時嗰個年代，我哋15、16歲做嘅時候已經係咩㗎啦？已經係俾出街，即係可以喺個廳嗰度，即係隔離房搞嘢。你俾錢就得㗎，喺間即係如果個旅行房即場隔離房係啊。咁隨意嘅咋？哦，嗰時15、16歲嗰時已經可以㗎。即係啲細場冇乜規矩先可以係啦，冇乜規矩。總之有差佬，我哋就喺後門走佬。咁你啲媽咪同爸爸會講㗎嘛？走啊！即係打紅色燈喺度咁樣。唔係㗎，啲打暗號打手勢，啲睇場嗰啲人會入嚟講㗎嘛。哦，咁會口罩嘅差佬嚟，咁咪走咯。嗰陣時晏晝就成日都要走佬嘅嗰陣時。但通常都會出街嘅，即係唔會齋出。其實都唔使出啦。如果係嘅話，去即場即係齋搞嘅。係咯，即場搞埋都唔使出街。如果我哋嗰個年代去九龍塘開房，好貴啊，係唔係貴先得。係如果啲差佬去，因為嗰陣時嗰個年代咧，九龍塘嗰啲酒店咧，成日啲差佬會查牌。我哋呢啲唔夠稱去咧，就會俾人拉㗎。嗰個年代。哦，同即係前所以茶舞嗰一類嘅就地正法係啦，就地正法套餐，一係就去嗰啲即係比較 high 啲嘅酒店咯，維記嗰啲 friend 咁樣係嘛？或者百佳佳係啦。但係嗰年度好似未有百佳啊，唔知喎。嗰陣時淨係得九龍塘最盛行嘅陣時。我真係超過癮，超過癮啊！都記我得對於大場真係好想去一次，但係而家真係冇。而家真係冇晒啦。誒，你可以翻咯，尖東唔係仲有一個？冇啦，執咗啦，哦，嗰間都執咗，執咗啦，係啊。我仲有喺尖沙咀有一間，嗰間算唔算大場咧？邊間？超嘟人都唔屬於啦。嗰個都唔屬於如果大場啊比中國城我以為嗰個大富都已經已經係大，我即係唔係因為嗰啲堅嗰啲大場執晒之後，我以為嗰啲已經嗰啲係叫細場。 band two 啦係嘛？你可以去珠海，我覺得可以珠海試下。我之前有去過珠海，咩環境咧？珠海咪就同你嘅情形差唔多，不過就又係可以即係靚啲嘅個場係。我去過嗰個係靚。即係你話依家去珠海嗰度係等於好似以前大富豪係啦中國城金碧嗰啲輝煌嘅，金碧輝煌，但係啲女啲質素都 OK 噶，但係就唔係着晚裝啦，當然係唔着咁滯啦。已經我諗如果我去，我會要求佢着晚裝，價錢5000蚊，仲要套晚裝你自己帶埋嚟，睬你傻你啲着少塊布啦，希望係咪先？最撚到咁撚高㗎喎，冇係咯到包撚唔係咯，我仲身露到奶出嚟嘅，咁樣仲要露下邊啊，大佬？咩啊？直頭全身唔着㗎，有啲唔着㗎。咁野獸嗰啲。但係嗰啲喂，但係珠海好高㗎喎，但係珠海真係犀利過深圳㗎，係誇張過深圳㗎。咁東莞咧？東莞我成日聽佢哋講話東莞，我都係東莞好撚聽 cheap 㗎嘛係嘛？唔係嘅，應該都屬於有啲靚嘢㗎。屬於下，即係如果中下層就未至於去到咁高級。東莞同我諗常平我成日聽咯，但係就未去過咯。嗰啲都係齋執啫，都冇話好華麗背景嗰啲啦，應該。但係我淨係知道有金魚缸嘅啫喎，東莞真係㗎？係啊，常平都有，哦，唔知喎你哋。唔係淨係澳門有。咁佢哋入邊做咩？錯指甲啊，咁樣俾你望。唔係啊，坐喺度着件泳衣跳晒。我睇戲咧有見過，就喺個玻璃室入面咧，每人都係着住好似泳衣咁樣，跟住有個號碼牌，好似佳麗，即係好似港姐係啦係啊，跟住就俾人督咯，嗰啲叫金魚缸咯。我咁樣戇鳩嘅，喺度坐幾個鐘，如果冇人咁樣揀我唔知道做咩㗎。唔係咁，佢批准你傾偈嘅，即係你唔係齋坐喺度唔撚準喐唔撚準笑嘅，應該就唔俾批准你唔准食嘢咯。好攰啊，咁樣好撚攰啊！其實娜姐真係一個好撚傳奇嘅。一集真係講唔晒。一集真係講唔晒，我哋好期待阿娜姐下一次有啲更 funny 嘅帶俾我哋，我真係好撚想知呢個私心啊！我都好想知啊。拜。